市區青少年問題嚴重，佢哋居無定所，流連街頭，喺區內撩事鬥非。有好多都染上毒癮。浩南今年16歲，幾年前喺區內同朋友開始拍嘢。拍咗嘢幾年啦，開頭好奇想試下，後尾越搞越大，越拍越多嘢，控制唔到自己開始，都係成日都想拍嘢咯。唔拍嗰陣好辛苦啊，成日想有啲嘢搞咁，試過有啲方法去戒咁啊，戒唔到啊。佢試下行街啊、打機咁樣嗰啲，但係始終身邊嗰啲朋友個個都拍嘢嘅，都話見你自己一個，你唔拍好瘀啊嘛，咁所以咪逼住要拍咯。點解要拍嘢啊？一大班一齊好威咁咯，連群結黨喺街嗰度，都叫啲演員啊行去嗰邊啊，喂，你哋幾個行去嗰邊，咁佢又行去嗰邊啊，你都係有啲權力可以控制到人哋做咩？覺得自己好威咯。呢張係嗰陣未拍嘢之前當差嗰陣嗰張 pass 咯，拍咗嘢之後就做唔到差人啦。我一直 keep 住冇還到張證，後尾佢話要守行為咯，唔叫張證，我冇守咯，我走甩咗。初時同個死黨一齊搞，唔講得名我係咪啊？藍兆基個叫，後尾佢自己打咗個字頭出嚟叫咩返大陸定唔知咩咩3條路咁樣啊！叻仔啊！開頭入咗佢哋個會嘅，佢哋個會做啲咩啊？逼自己啲兄弟交會費啊！冇人識嘅。我真好多兄弟都俾佢哋逼到交會費。憶起當年，浩南留下嘅就只有2行英雄淚。我見啱啱識你，又同你幾熟，先同你講啊！佢哋個會想統治地球啊，成班忽忽地啊！呢張就我哋細個成班人一齊影嗰張相啊，成班人一齊大合照啊！呢個藍兆基啊，呢個我啦，呢個追數佬 Michael 啊，後邊嗰個 Jenny 啊，阿冰啊，呢邊好大隻嗰個咪阿 Wing 咯，阿 Wing 後尾過韓國發展啦，都話韓國好多劇都係佢拍噶嘛，做咗演員啊。細個嗰陣啊，你睇佢 body 先啦，啲 muscle 幾犀利啊，哇，跳出嚟啊！我哋嗰陣個個都好健康啊，跑嘢之後搞成咁，冇人想啊！每人都試過15、16時行錯圈、兜錯路，或者會感到茫然。社會嘅問題啊，呢啲我要改變唔到現實㗎。究竟呢班年青人，佢哋可唔可以走入正途，離開呢個4面牆嘅困獸鬥呢？你有幾大？